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News100，我係今日嘅主播 Mike。先講講今日嘅新聞提要：特首妙語點破關稅風波，香港穩步前行，情況點樣？裸聊騙案，網絡世界嘅青年裸險，情況點樣？美國副總統中國鄉巴佬言論遭炮轟，凸顯美部分政客傲慢與偏見，詳情點樣？美方關稅挑釁再升級，揭曉北京6大反制亮點。收睇之前一定要訂閱、讚好、分享俾更多人知道啦。先同大家睇睇本地新聞。美國向全球多國加徵關稅，搞到環球市場雞飛狗走。特首李家超8號出席行政會議前，對此事作出精闢回應，直指美國呢一波操作係濫施關稅，破壞世界經貿秩序，簡直係霸凌野蠻。咁大條數一加，全球消費品供應鏈都震一震，市場萎縮、衰退風險增加，真係得啖笑。李家超話：香港雖然唔係直接中槍，但都唔會掉以輕心。佢指出，近年香港對歐美嘅經貿依賴已減少，而東盟已經成為香港第2大出口市場。換句話講，美國嘅關稅大炮打唔到香港咁遠，但我哋都要早有部署。李家超列出7大招數，誓言要帶領香港穩步前行。首先，佢強調要繼續融入國家發展大局，呢個就好似打機升級一樣，抱緊國家大髀，自然有更多資源同埋機會。其次，要加強國際交往合作，簽多啲自貿協議，擴闊朋友圈，俾自己多幾條退路。至於產業升級轉型同科技創新，李家超話要搞多啲高增值項目，又要吸引高端人才同重點企業，好似打麻雀咁，要食大牌啊！金融方面，香港作為國際金融中心，自然唔會放過任何機會。李家超提到，要推動國際金融合作，同時利用香港喺資產避險方面嘅獨特優勢，吸引更多資金流入。講到尾，仲要為業界提供支援，好似打波咁，有後援先至有信心應戰。李家超總結得妙，香港每次都能喺挑戰中變得更茁壯。佢話：一國兩制係香港嘅金鐘罩，而香港人嘅韌性就係我哋最強嘅武器。面對美國嘅關稅風波，香港人只需要定一定神，用創意同智慧，照樣可以處變不驚。下一則消息：現代人生活離不開網絡，無論係社交、娛樂定係學習，大家都喺虛擬世界中穿梭自如。然而，騙徒嘅手法亦隨住科技進步而升級，尤其係最近層出不窮嘅裸聊同埋援交騙案，令人不禁想問：網絡世界究竟有幾危險？根據警方最新數據，過去1個月共錄得156宗裸聊騙案，涉及損失金額達到340萬港元，其中更有11宗受害者係學生，最年輕嘅受害者竟然係2名14歲嘅中學生。呢一啲案件嘅套路看似簡單，但係背後卻暗藏陷阱。故事通常係咁開始：受害者通過社交媒體或者手機遊戲認識咗騙徒，對方看似友善，甚至有啲迷人。而隨住聊天越嚟越深入，騙徒會誘惑受害者進行裸聊。當受害人落入圈套之後，騙徒就會使出殺手鐧，以公開裸露影片威脅受害人，要求繼續裸聊或者支付金錢，簡直係一失足成千古恨嘅最佳演繹。不過呢啲騙案雖然聽起身好得人驚，但係防範一啲都唔難。警方提醒家長們要多留意子女去網上嘅社交活動，畢竟依家嘅小朋友玩手機遊戲嘅時間可能比做功課嘅時間仲要長。家長應該教導子女對所有網上交友保持懷疑態度，畢竟喺網絡世界入邊，靚仔靚女嘅背後可能係一個大叔，甚至係一個犯罪集團。另外，切記唔好喺視像聊天期間裸露自己嘅身體。你以為自己喺度展現緊自信，其實淨係幫騙徒提供緊犯罪素材。至於嗰啲含色情或者挑逗意味嘅對話，更加要直接無視。記住呢一句話：唔回應就係最好嘅回應。網絡世界雖然充滿誘惑，但係我哋要始終保持清醒嘅頭腦。畢竟網上嘅愛情只可能係騙局。
靚仔靚女只可能係幌子，而裸聊更加係赤裸裸嘅風險。所以下次有人邀請你裸聊嘅時候，不妨幽默地回答：我只裸露我的靈魂，唔會裸露我嘅身體。下一則消息，美國副總統曼斯嘅一番言論引發咗網絡上嘅激烈討論。事情係咁嘅，佢喺接受福克斯新聞網嘅訪問嘅時候，談到特朗普政府嘅對華貿易政策，結果用詞不當，直接將中國人形容為鄉巴佬。呢一啲言論不禁令不少人感到震驚，更加係成功咁喺網絡上掀起一場批評副總統大賽。BuzzFeed 嘅報導指出，曼斯喺節目中表示，全球化經濟嘅本質係我哋向中國鄉巴佬借錢，然後買佢哋製造嘅東西。呢一番説話一出，評論區瞬間炸煲，有網友直接吐槽：2025年啦，副總統竟然仲用呢種詞語，簡直係活喺石器時代。仲有人幽默地建議佢應該親自到中國行一行，睇一睇，話唔定會發現嗰啲所謂嘅鄉巴佬正喺度享受世界上最大嘅高鐵網絡、最先進嘅電動汽車，生活喺犯罪率超低嘅安全環境中。更有網友開啟科普模式，指出中國喺文明發展方面早已經領先美國數千年，白人至上嘅思維早已經被全世界摒棄咗。佢呢種言論簡直愚不可及。一位網友更加妙語連珠地話：中國嘅鄉巴佬正喺度用緊高科技，飲緊又平又健康嘅奶茶，睇住副總統嘅言論哈哈大笑呢。作為一位國家領導人，曼斯嘅呢一種言辭確實係令人匪夷所思。畢竟世界早已進入互聯互通嘅時代，邊個仲會用呢種過時而且貶低嘅詞語去形容另一個國家呢？可能佢真係需要一次中國之旅，親身感受一下呢個古老而現代嘅國家究竟有幾令人驚嘆。下一則消息，美東時間4月7號，美方再次揮舞關稅大棒，威脅對中國產品加徵50%嘅關稅。呢一舉動可謂係霸氣外露。同時，亦都讓人不禁想問：美國係咪將自己嘅計數機暗掣已經撳壞咗？畢竟咁樣嘅加徵幅度，連數學老師都要扶額頭感嘆。呢啲究竟係咩操作啊？4月8號上午，中國商務部新聞發言人迅速表態，語氣鏗鏘有力：如果美國升級關稅措施落地，中國必定堅決反制。呢句話講得好，簡直係兵來將擋，水來土掩嘅最佳傳譯。中國不惹事，亦絕不怕事。你嚟一招，我回返你6招。呢一場貿易博弈，究竟邊個笑到最後，仲仍未得知。據消息人士透露，中方已經準備咗至少6大反制措施，每一招都可謂係有理有據、有板有眼，既不失風度，又不乏力度。以下就等我哋逐一揭曉呢一啲反擊神器。第一，大豆、高粱農產品加徵關稅。美國嘅大豆同埋高粱一直都係中國市場嘅常客。咁既然美國挑起事端，中方自然唔會手下留情。消息人士指出，中國正喺度考慮對美國呢啲農產品大幅加徵關稅。呢一招直接命中美國農業嘅命門，令嗰啲靠出口大豆養家嘅農民瞬間感受咩叫痛點。第二，禁止美禽肉輸華。美國嘅禽肉雖然味道唔錯，但係頻繁爆發嘅禽流感卻讓人心生疑慮。中方正研究緊禁止進口美國禽肉，以保障中國人民嘅食品安全。呢一招不僅合理合法，而且帶住一絲人道主義嘅溫情。畢竟健康先係最重要嘅。第三，暫停中美芬太尼合作。芬太尼合作曾經係中美之間嘅一道亮點，但如今卻成為咗受害者。中方考慮暫停相關合作，唔單止係因為美國加徵關稅嘅霸凌行徑，更係對其抹黑行為嘅強力反擊。簡單嚟講，係一種你不仁我不義嘅操作。第四，服務領域反制措施。中美服務貿易一直係美方嘅信差寶地，但如今同樣難逃被反制嘅命運。限制美國公司參與中國市場嘅法律諮詢等業務合作，不僅能讓美方感受什麼叫對等，仲可以令佢嘅服務業出口嚴重受挫。呢一招可謂係釜底抽薪，直擊要害。第五，禁止進口美國電影。荷里活嘅大片一直係中國影迷嘅心頭好，但面對美方嘅關稅威脅，
中國有關部門正喺度研究緊減少甚至禁止進口美國電影。呢一舉措不僅可以打擊美國影視產業，仲可能促進中國本土電影嘅發展，真係一舉兩得啊！第六，調查美企在華知識產權獲益情況。最後一招可謂係來而不往非禮也嘅典範。既然美方喺知識產權問題上成日都指手畫腳，中方自然要好好調查一下美企喺華嘅獲益情況。呢一招既有利又有節，讓人不得不佩服其智慧。有人話貿易戰冇贏家，都有人話保護主義冇出路。但無論點樣，中方嘅態度已經非常明確。談判嘅大門沒有關上，但係幻想嘅窗戶早已封死。我哋清楚知道自己面臨挑戰同埋困難，更加相信自己企喺歷史正確嘅呢一邊。畢竟今日嘅中國早已經唔係100年前嘅中國，亦都唔係40年前嘅中國，更加唔係4年前嘅中國。我哋經歷咗太多風雨，同樣更加明白如何應對風雨。上下同心，開放包容，團結一切可以團結力量，堅決做好自己嘅事情。呢啲先係我哋應對挑戰嘅最佳方式。不得不感嘆一句：出去行總係要玩㗎。美國挑起嘅關稅戰唔單止為自己帶來咗風暴，仲為世界經濟蒙上咗一層陰影。而中國嘅反擊唔單止係一場博弈，更加係一場智慧與韌性嘅展示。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嘅影片，請訂閱、讚好我哋嘅頻道，就可以收到我哋影片嘅通知。多謝你嘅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